想同你講樣嘢，講咯，不如我哋年底結婚，好唔好啊？你都知我唔係廣東人，我唔知你講乜春。你扮乜嘢啫？我話我哋拉埋天窗。你點解會有呢種激進嘅諗法咧？咩啊？咩激進啊？你咩意思啊？其實啦，結婚唔係我對你終極嘅目標。咩終極目標啊？講真嗰句，我想完全地擁有。你就想要幾完全啫？漸漸感到暖流，抖動任色水，緩緩投入每溫馨愛笑。其實啦，我想要你嘅靈魂同埋你全部嘅細胞聽我指揮啊！你係咪睇抖音睇到癲癲得得啫？你冇跌頭我。你仲有邊度我未低頭？咁我問你個問題喎，如果你答啱晒，我即刻將自己拋出嚟俾晒你喎。好啊。咁我哋結婚當日，我條背帶係咩顏色嘅？聽真啲啊 ！A 橙溝綠 ，B 米參藍 ，C 兔兔翼火搶眼。我諗下先，諗下先，我揀 C。都話咗你冇跌頭我咯。冇啦，再嚟一個，再嚟一個。好，咁我問下。我今次答啱咗，你就要同我結婚噶啦。我成身邊度最硬 ？A 頭皮 ，B 耳仔定 ，C 精神。我真係唔知啊！你再換一個啦，俾啲貼士啦。咁我哋兩個啱啱公開男女關係當日，呢間 club 入邊播嘅咩歌啊？3062470030624770534202394213942120人工呼吸。火了吧？生個死個哪能搞咁嘢？個爸呀，人都生得過好久過去啊！關你咩事啊？我中意啊！哎呦，胡意了呀！長得咁靚，佢穿衫啦！個衫啦！